好，今日嚟講下 variation 嘅，咁就試下做第14題啦。咁14題咧都係一啲經常考嘅內容嚟嘅，咁就可以列分析，究竟知道係好 systematic 咁樣知道啲嘢點樣做啦嚇。喺呢度就講咧嚇 y 咧就 variance against 呢個x 開方三次方啦，跟住咧就問你x 嘅轉變會導致 y 嘅點樣轉變啦，跟住 B 題就反轉啦嚇。OK， 咁我哋寫低佢先啦。咁咧，因為 y variance against 呢個啦嚇，所以咧 y 咧就等於 k 三次方啦。咁你要講翻啦嚇 ，k 係唔等於零嘅。OK， 好，跟住你就可以講啦。The percentage change in y 咧就會等於 y 一減 y 除 y 啊嘛。呢個係我哋最普通學嘅 percentage 嚟嘅。percentage change 就係新減舊除舊啊嘛。所以係 y 一減 y 除翻 y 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睇下 y 一係啲乜嘢啦嚇，就係 k 呢個新嘅 x 咧，應該係一減48.8% 嘅 x 嚟咯，係嘛？開三次方啦，再減翻 kx 三次方，再除翻 kx 三。開三次方係咁樣嘅 ，OK， 新減舊除舊啦，呢一個咧就係 y 嚟嘅，呢個都係 y 嚟嘅，呢個就係 y 一，係咪？就係 x 要 decrease 48.8% 啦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哋一齊抽晒咩咧？就係抽咗 kx 開方三次方先，啱唔啱？將所有呢一啲k 最獲得呢嚿嘢啦嚇，抽出嚟。咁你諗下，裡面係剩翻啲咩咧？就係一減48.8% 開三次方啦，再減1啦，啱唔啱啊？跟住咧底下就唔變啦，係咪？跟住咧我寫過嚟呢邊方面題，咁兩邊互約啦，咁咧你就可以睇啦嚇。開三次方喺呢度嚇，0.8就即係80% 減1啦，等於-20% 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 即係話咧，我哋 systematic 啲去諗咧，就係 the percentage change in y 咧，就係新 y 減舊 y 除 y 啊嘛。咁 y 呢咧，我全部有晒噶啦，頭先一開始嘅時候。然之後你要諗嘅咧，只不過係新 y。新 y 係點樣做出嚟咧？新 y 係新 x 做出嚟噶嘛。咁新嘅 x 係點樣嘅咧？就係1減48.8% 嘅 x， 再開三次方。你抽完出嚟之後咧，一定約得走嘅。約唔走就係你抽錯嘢，冇可能約唔走嘅，因為嗰個數值本身唔應該影響到你個 percentage change， 因為佢只係 percentage change， 佢唔係 value change， 所以個 value for 你唔應該有唔應該係一個 matter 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呢個就 A part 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再做埋個 B part 嚇嘛，驚唔夠你寫嘛。咁我哋抄翻嚟題目先。咁咧，但係佢哋題目就問咩咧？佢哋題目咧就問咧係 y increase 啊，今次係 y increase 20%， 跟住 x change 係幾多嘅 ？OK， 好啦，咁咧呢一度咧，首先要調翻啱個主角先啦嚇 ，because 嚇 y 咧就會等於 k x 開方三次方啦，咁所以咧。x 咧就會等於 y over k 嘅三次方啦。OK， 又或者你咁樣寫會容易啲，好睇啲，唔使括弧添。OK， 好啦，用翻頭先嘅嗰個原理啦。The percentage change in x 咧係等於新 x 減舊 x 除舊 x 啊，新減舊除舊啊嘛。The percentage change in x 啦嚇，就會係新 x 減舊 x 再除 x 啦嚇。好啦，
新嘅 x 係咩咧？就係 y 要 increase 咗20%。呢個咧就會係新 x 嚟嘅，係咪？因為你個 y 加咗20%啊嘛，呢個就係新 x 嚟嘅，再減啦，舊 x 啦，再除翻舊 x 嘅，同一個原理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咧，當我哋抽晒所有嘢出嚟咧，又係頭先咁樣啦吓，跟住咧就係應該係咁嘅，係咪？大家一齊抽晒出嚟啦 ，y3、k3 全部抽晒出嚟之後咧，就應該係咁啦，咁就會等於咁全數約晒噶啦，應該三次方喺呢度吓，咁就即係72.8%嘅。OK， 好啦，呢一題經常考嘅，咁首先係啲乜嘢咧？就係你要有一個觀念，就係新減舊除舊嘅觀念嚟嘅。然之後咧，就將新嘅嘢代入去。第二咧，就係你要諗清楚佢係一定可以 offset 嘅，一定可以 delete 晒佢，一定可以互除之後除完嘅。如果你除唔到，咁即係你抽錯嘢，你就重新再計一次。因為佢只係問你 percentage change， 唔係 value change， 你係冇可能嗰個 value 唔應該係一個 matter 咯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樣 B 題嗰度咧，你首先仲要調翻啱個主角添。原理就係咁啦吓，咁所以咧你睇下啦，一個咧就係減20%啦，一個咧就係加72.8%啦，咁而家可以對答案吓。第14題 Enrichment Exercise 嘅14題吓，呢度就減20%啦，加72.8%啦，就係咁樣嚟噶啦。跟住咧就做一題文字題，咁主要咧就係 show 俾你哋睇啦。cross topic 啊，咁基本上好多嘢都 cross topic 噶啦，而家好啦，咁佢而家就講咧有一個 tray 啦，個籃啦吓，咁咧佢嘅 perimeter 即係其實都係順解嘅，就係佢周界係 L 啦，重量就係 W 啦，咁咧佢就講咧 W 咧由兩 part 組成嘅，兩個都係正比嚟噶吓，正比 L 啦，同埋正比 L square 啦，跟住咧佢就俾咗兩個嚟嘅，好啦，咁咧你首先咧就可以講 W 咧。就會等於 K1L 加 K2L square 啦，跟住咧你要講到明 K1 唔等於 K1 同 K2 都唔等於0啦，因為呢一個就係呢一課講噶嘛，就係佢哋 various 嘅情況 W 就等於 K1L 同埋 K2L square 啦，咁先可以做到咧，即係個深 part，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將佢嘅文字變翻做一條公式啫。OK， 跟住咧你就可以塞翻啲入去啦。佢第一個咧就係講181就會等於1L 加唔係1L K11同埋 K2 嘅1 square 啦，咁即係181等於 K1 加 K2， 咁呢個咧就係第一題啦。好，跟住咧同等地啦，做埋第二個402就會等於 K12 加 K22 square， 咁即係402咧就會等於 2K1 加 4K2。咁咧呢度咧我又連除都唔除啦，因為真係太即係我好費事計錯，咁我淨計埋落去咪得咯。好啦，咁咧11啦，嗱呢一度咧我一定係會用 elimination， 即係又係講翻之前講噶啦，即係linear equation 2 unknown 嗰個原理。咁如果俾我嘅話咧，我呢度一定係將1乘2嘅，因為一睇就知可以 eliminate 咗個2K1 嗰度嘛吓，咁所以咧1乘2咧就會等於362。就等於 2K1 加 2K2， 咁呢度就3啦。OK， 然後咧就可以將2減3，2減3即係呢一題減呢一題減呢一題啦吓。402減362即係40啦。
2K1 減 2K1 冇咗啦嚇，4K2 減 K2 即係 2K2 啦，唔使啦，唔使添。咁所以咧 K2 咧就等於20。好，跟住咧 by substituting K2 等於20啦 into 1啦，因為1就最簡單啊嘛。by substituting K2 等於20嘅話咧，咁咧 K1 咧就會等於161啦。咁所以咧 W 咧就會等於161L 加20個 L square 啦。OK 就係咁，咁但係咧未完嘅，因為其實佢就所以你見到啦，佢咧都俾得幾高分嘅，就係4分啦，因為佢都知道你首先要將佢俾你嘅 information 生成2條 equation， 然之後再 solve 翻 K1 K2 出嚟，然之後再落翻一條 equation。咁咧佢特別但係呢條 equation 咧你係有分嘅，因為上邊係 solve 嘅分啦，下邊咧佢就問你如果咧呢個 trait 嘅 perimeter 係1.2嘅話咧，個 weight 係幾多啦嚇？咁所以你就可以再講啦 ，when L 等於1.2，W 等於啦嚇，咁跟住你就係 W 啦，就會等於161啦，1.2啦，再加20，再乘1.2嘅 square 啦。OK， 咁你就可以咁 cal 啦。咁啊，即係222 gram。係咪講 gram 㗎？係啦 ，gram 呢度就係咁樣嚟㗎啦。咁所以點解會有4分咧？咁首先你要生成咗先啦，已經係 DSE 嘅題目嚟㗎啦嚇。咁啊，首先要生成咗先啦，即係你解咗佢嘅題目之後，你生成咗你自己嘅equation 啦，然之後咧就 two equation two unknown 嘅情況底下，你 solve 翻佢啦，然後咧就再 substitute 調翻1.2，即係佢俾你嘅 information 落去咧，好似 work function 咁樣咧，就揾翻個 weight 出嚟嘅。OK， 咁呢度就4分啦。好，咁跟住咧 B 題咧就反轉嘅啫，因為你已經有條 equation 啊嘛，所以好明顯即刻低分咗啦，就係因為前期嗰個最多工作嘅嘢你已經做完啦。咁佢就講啦594 gram 嚇，咁佢就問翻個 perimeter 嘅，咁你就可以寫翻頭先啦 ，when W 等於594啦嚇，咁594等於161L 加20L square 啦。咁咧20L square 加161L 減594等於0啦，跟住咧你用翻你嘅 factorization 就得噶啦嚇，咪20啦161啦負594啦嚇，咁咧你見到2.75嘅，咁有時你2.75咧喺呢條公式度咧唔係咁好睇啊嘛，咁點算咧？其實咧你可以咧將佢變做分數嘅，咁啊呢個就係大分數都唔好睇啦嚇，咁啊用翻假分數啦，就係11/4嘛，咁即係所以咧佢係除4嘅結果，所以咧呢個係咁樣嚟嘅嚇，減10呢個係正數嚟噶嘛，所以應該係咁樣。咁跟住你就可以諗啦，20L 乘20L 除4L， 即係呢邊係5L 啦嚇。咁跟住咧就594除11啦嚇，就係54啦。咁但係呢度正負得負，所以呢係正啦嚇54。咁所以 L 咧等於11/4啦，我 L 等於負54/5啦嚇。咁但係54/5呢度肯定係 reject 啦。OK， 咁所以咧 L 咧就等於11/4啦，即係去問你嘅 perimeter 啦。OK， 咁即係話呢一題即係 B 題啦。B 題首先你已經有，即係你做咗最痛苦嘅 solve 嘅嗰個部分，所以佢唔會再俾咁高分你啦。因為即係 A part 嗰度咧，佢俾4分你係因為佢知道你仲要 solve 啊嘛。咁咧冇咗 solve 嘅部分即係齋計啦嚇，咁佢就係俾咗個 W 你，咁就叫你求翻個 L 出嚟嘅。咁咧當你咧塞翻594落去條式嘅時候咧，咁你就發覺呢個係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啦。quadratic equation 你就用翻正常嘅情況去解就得噶啦，就係咁。好，而家對下答案。Public exam 嚇，咁就第一題啦。好啦 ，public exam 嘅第一題啦嚇，咁啊222 gram 啦嚇。OK， 跟住咧就11/4個 meters 啦嚇。如果大家對1對1嘅補習有興趣，又或者有任何嘅數學問題，又或者想讓我一齊操數嘅，好歡迎嚟 PM 我。